軍事基地，就係搶阿帕奇飛機，係等到佢們冇星嚟搶阿帕奇飛機。好，我哋咁地圖，我哋其實已經喺軍事基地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就係軍事基地嘅位置。一般你時候你咁嘅個屋仔，然之後再撳一撳旅行，佢直接傳送你，無論你係邊個地點。如果你買個軍事基地，就好似我前面呢個屋仔咁，豆頂咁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衝入去啦。可能要攞落手機。我哋入喺呢個窿度。好，其實到一半你已經睇到佢係冇星嘅啦，睇住冇星，咁我哋出翻去睇住啦。劉千學嘅，我係劉千講嘅。這種奇蹟的時刻。出嚟啊！睇到，係咪到前面有個阿奇？我落車。謝謝大家。睇到都係冇星嘅，好，然之後搶佢。好。佢依家雖然係有一星，但係冇乜所謂啊。但係成部100幾搶到喎，係唔使滿星，唔使咁走佬喎。嗱，你依家就可以咁開，中意去邊就去邊。然之後啦，咁我發隻導彈。然之後佢仲有個係啲無限子彈嘅，放心，加特林。可能你哋睇唔清，呢個就係傳説中嘅阿帕奇。OK， 今日我哋影片讀就喺度。如果你喜歡我影片，你就喺下邊加個 like。如果你想跟隨我，就加個訂閱。我就係 Ben， 請呢個就係 YouTube。如果你拉我，請喺下邊點擊 like。如果你中意跟隨我，就喺下邊呢度點擊一個訂閱。拜拜。